海珠区太杜明轩，粉絲業主參觀工地現場。張生，你之前去睇嗰4間全包裝修公司嘅話，有冇睇施工工藝嘅現場？冇，就係睇展區係咪？係。一般展區嘅話都係有啲專門做工藝展品嘅廠家訂做好擺喺嗰度嘅。其實真正就係嚟到現場睇，會稍微會真實啲咯。之後其實反正就係今次約你過嚟現場睇呢，唔係話想同你展示我哋嘅工藝有幾靚幾咁頂級，而係呢，想希望你知道揾我哋嘅呢個裝修價格區間嘅話呢，對應嘅就係我哋眼見到嘅嗰啲施工工藝，同埋材料嘅話呢，我亦哋都係按照個報價清單入面嘅材料，震到假如係水電啊，水電嘅話，我哋第一日會將所有水電用到嘅材料放喺現場，等你去驗收咗之後，我哋先喐嗰啲，先開始做水電嘅。呢個嘅話就係今年開始升級嘅一個日豐嘅3層嘅一個納米抗菌管。水管嚟嘅。PPR 水管嚟嘅。反正雖然唔係話好頂級啦，反正我呢度嘅就係標配啦。但係喺人哋嘅公司嗰度，可能就係要你加錢之後嘅高配。我覺得要係一分錢一分貨啦。業主使咗錢，我要對應嗰啲材料對等翻個價格係喎。性價比啦。反正依家我哋呢個裝修市場嘅話，裝修好之後肉眼睇唔到嘅嘢，再性價比嘅話，佢都有個國標喺度嘅。我哋再低都唔可以低過國標，係嘛？未乾。要等呢啲天嘅話，可能要等個3-4日先乾得透。呢啲管冇換過啊，開發商㗎，到時仲要包嗰個阻尼片，然後再包那個鋁箔的隔音棉。特別佢啱好呢個衛生間靠住2個房間，你樓上用水嘅話都幾大聲下。之後佢呢度嘅話呢，就係我琴晚先喺直播間度講完，即係佢呢個好似係套內面積係61咁上下啦，61平方。咁套內面積如果係61平方，好多粉絲都以為係用800×800嘅地磚鋪，肯定唔會踩坑㗎啦。其實呢，就係用木紋磚鋪出嚟會更加好睇顯大啲，因為我哋喺有限嘅空間入面擺咗家具入去之後，可以睇到更多塊磚啊嘛。因為我哋花錢買嘅瓷磚翻嚟，想睇到嘅唔係磚縫，想欣賞嘅係磚嘅表面，整塊磚係咪？木紋磚佢就可以做得到啦。呢個當時都鏟到呢個就係呢個係鏟到咁樣嘅，之後依家用手摸係起粉嘅。但係點解我哋依家未好似嗰啲整裝公司或者全包公司咁一陣牆嘅話就油到黃牆地綠咁樣？就係因為依家我哋泥水師傅啊，佢貼磚陣時會界磚噶嘛，好大層嘅。就算我哋油到幾靚都好，啲塵一樣附上去嘅。包括水電打槽又係，咁油到都冇用啦，又重新又鋪滿塵嘅話，到時線灰又冇咁好用。空鼓嘅話，我哋會局部去敲。如果係局部嘅話呢，我哋係免費去修補嘅。但係如果係大面積嘅話呢，我哋就建議全部打到建磚啦。之後以前嘅話，應該10年前應該未有環平豎直加大弧彎啊。嗰陣時應該係90度彎啦。90度多，我印象中都係90度。依家嘅話，我哋就係保留咗環平豎直，但係外加咗一個大弧彎，咁樣嘅話，即係講句唔好聽，真正係短路電線短路或者唔通電，我哋都可以用舊嘅電線綁住新嘅電線，將佢喺嗰頭抽出嚟。佢係活動嘅嗰啲電線啊。